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係 Judy， 歡迎嚟到408 Home and Loan。又到月初啦，咁我哋咧就攞 Redfin 嘅資料同大家分享下我哋灣區六院嗰個 inventory 啊、需求啊同埋嗰個 price change 嘅。咁如果你一路有跟住我哋嘅話，你好清楚呢個市場嘅走勢㗎啦。首先咧就係去到Redfin 嘅每一個禮拜嘅資料更新。你睇到嘅咧就係 Alameda County 新出嘅 new listing，咁佢嘅資料咧就係 up to 5月4號，即係幾日前嘅啫。咁咧就你睇得出新出嘅 new listing 咧就係上個禮拜咧就跌一跌，依家咧就橫過嘅。咁我哋再睇下佢 overall 嘅 inventory，包埋嗰啲未賣出去嘅。你睇得到個 inventory 咧係直線升上去嘅，係比舊年同期咧係多咗42%嘅。inventory 多42%嚇。咁我哋睇下個 pending sell 咧就可以就 seller 已經係接受咗 offer，即係已經係睇得出有幾多 offer 啊，或者嗰個需求嘅。咁你睇得到呢個需求咧就係慢慢咁向下跌，呢條線咧就係呢條淺灰色嘅線啦嚇。咁咧就係比舊年同期咧係跌12%啦。inventory 有增加，但係嗰個需求咧就減少咗。咁呢個就係Alameda 依家目前嘅情況啦。咁我哋再睇下佢個賣出去個價錢係點樣嘅。賣出去價錢咧就已經係到4月13號係今年嘅最高啦，依家係向下走嘅。比舊年同期咧係跌咗6%嘅。咁我哋再睇下嗰個 price change、price drop，即係有幾多屋咧係要減價先賣得出去嘅。嗱，你好明顯，2025年咧係直升嘅，即係要好多房屋咧係要減價先賣得到出去嘅啦。呢個黃色呢個線2024年咧就係好少屋係攞出嚟減價，2023年咧仲更加少啲。但係我哋依家係有6%嘅 listing 咧係要減價嘅。呢個就係 Alameda 嘅情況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再嚟睇下Contra Costa 嗱，新出嘅 new listing 咧，亦都係有上升嘅趨勢，同舊年咧差唔多。新出嘅 new listing 咁總共嘅 inventory 咧，亦都係同 Alameda County 一樣，亦都係咁樣直升上去嘅。咁咧就比舊年同期咧係多咗39%嘅。pending sale 咧亦都係比以前2年咧低嘅。係比舊年咧係差咗8.9%嘅。嗱，即係個 demand 仲係好弱。再睇個 price 咧，都唔錯，都 keep 得住係高位，今年嘅高位，但係咧係比舊年同期咧係低咗4%。比前2年咧都係低嘅價錢就。咁再睇下 price drop，即係個 market 就睇得出已經係稍微好咗啲啊。前2個禮拜咧係最多屋係要減價先賣得出，呢2個禮拜稍微好咗啲，都係有5.9%嘅屋咧係要減價嘅。跟住咧，再嚟睇 Marine County Marine County new listing 咧，亦都係呢1-2年嚟最高嘅，亦都係直線咁樣上去嘅新出嘅 listing 咁所有嘅 inventory 咧，亦都係呢2年嚟嘅新高比舊年多11%嘅。pending 咧就亦都唔錯嘅，係比前嗰2個 county 係好啲嘅。Marine County 咧 pending 咧比舊年係多咗5%嘅，所以咧都係唔錯嘅。價錢咧就同舊年一樣就係今年嘅最高位啦，同舊年一樣keep 住係156萬嘅。咁有幾多屋係要 drop price 咧？就繼續上升，係有6.3%嘅屋active listing 咧係要 drop price 嘅。我跟住嚟睇三藩市 new listing 咧，到咗呢一步咧就已經喺上邊橫過，佢個趨勢咧同舊年同埋前年都係一樣。到咗呢個時候咧inventory 咧新出嘅 new listing 咧都係比較多嘅。active listing 咧都係同舊年差唔多即係嗰個趨勢咧都係一樣比舊年多少少1.45%。pending sale 咧就比舊年差啲咁多黐住跌2%到，
但係咧都係唔錯嘅。今年嚟講，價錢咧就係呢兩年嚟嘅最高啦呢個同期高咗5%，係比上個月咧就跌咗啲嘅。咁睇下有幾多屋咧係要 drop price 嘅。誒、有4%，即係同舊年同2023年差唔多，但係好過就比舊年咧就多咗4.4%。跟住嚟睇 Summertel 咧 new listing 咧亦都係比舊年同期兩年咧都多嘅6.4%多咗。咁所有嘅 inventory 咧亦都係多10%比舊年同期。咁pending sale 咧，比舊年同期咧就多6.5%，咧同舊年一樣，都係喺呢個時候差唔多168萬。咁price drop 咧，哇，直飆上去超過5%，5% price drop 嘅。咁再嚟睇南灣 Santa Clara 新出嘅 new listing 咧，已經係比前幾個禮拜咧就跌咗啲噶啦，比舊年同期咧跌咗7%新出嘅 new listing。咁所有嘅 inventory 咧係多過舊年同期26%呢兩年嚟嘅最高位嘅。咁pending 咧就係比2023年咧就好，但係咧比舊年同期咧係差14%。所以嗰個需求係 drop 咗嘅喺Santa Clara。個 median sale price 咧就係唔錯嘅，比舊年多咗5%，咁比前兩年咧都係好嘅。就睇下嗰個誒 price，price drop 係5.8%，亦都係升得好多嘅，即係好多屋係要減價先至最後先係 pending 嘅。咁咧呢個咧就係灣區綠苑嗰個房屋嘅情況啦。Overall 咧就新出嘅 new listing同埋咧就inventory 係有增加，個需求咧係好弱嘅。咁價錢咧都算 hold 得幾好啦。好多屋咧都係要drop price 噶啦，依家已經咁咧就係呢一期咧就係咁樣。咁20號咧，咁我哋咧就會講下我哋 local 26個城市嗰個房屋嘅市場。咁我哋就到時見啦，拜拜。